級有衝勁嘅精華衫開抽，雖然今次得15抽咁靈感我都唔準住用噶啦，因為今次靈感係因為我諗住儲住一定定或者聯動，所以雖然今次我都唔諗住抽特優噶啦，不過抽到藍皮都好，今次個藍皮幾靚，都算係唔錯嘅其實，但係條走勢有啲核突。好抽，咩嚟㗎？真係冇噶啦，其實我覺得冇運氣，今次15抽，唉，都幾核下呢啲，全部都係廢嘅咩碎片嘅，唉，咁算啦，其實真係應該唔會啦，真係唔會，真係剩翻10抽，唉好啦，都唔會，唉，其實真係冇乜運嘅而家，單抽最好啊而家，15係嗰個 limit，但而家我冇啦，咦有個藍皮都好呢個藍皮。我可能直接會玩呢個藍皮，呢個藍皮幾靚，唔錯。但係其他真係冇乜驚喜，其他係真係有啲核突。唉，今次好飛啊，15抽，算啦，15抽係咁啦，好啦，拜拜。